兩制咧，有冇咁嚴重啊？講起一國兩制啦，本嚟都係即係嚴重嘅事件點樣咧？就係上一次政改嘅時候，居然民主黨同中聯辦嘅李剛談判喎，唔係，係任向唔係喎，我唔係話佢講得啱喎，唔好咁啊！你咁啊談判咧就達成有啲即係共識啦。咁我唔係話民主黨唔啱。咁你知唔知何俊仁出嚟嗰陣時咧講咗一句咧，真係對阿煲呔好傷嘅。佢話煲呔都係廢廢地啦。呢句嘢全部都有歷史記錄噶嘛。你造成咁嘅情形，到底係咪有港人治港咧？我哋自己香港人心中有數。冇理由同中聯辦談判嘅。而如果任何特首知道咗都要叫中聯辦，唔該你，我係總理委任嘅行政長官，關於政制我負責。如果民主黨有嘢傾，就要同我傾。呢個香港市民擘開眼都見到呢啲咁嘅情況，仲要咁做，所以我覺得削弱香港嘅管治能力啦。第一，曾蔭權真係有責任啊，根本委任咗佢之後咧，佢就係行政長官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公務員唔好泄氣。點解咧？因為香港嘅公務員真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隊伍。咁如果執行佢嘅命令，執行行政會議嗰個想要做嗰啲咧係啱嘅，唔係錯。好似啱啱蘇生講，佢哋都有即係 involve 啊落去規劃嗰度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政制。呢個政制嘅問題咧出在於北京喎，佢唔俾政黨得政之外。我哋嘅特首喺立法會冇票㗎。係，阿蘇生你點睇？